咁啊後邊23頌咁長咧，我而家所講嘅23頌後邊一路咁講咧，咁長咧就講觀察門。咁你會唔會起一個疑問啦？點解觀察門講咁耐咧？講咁長時間咧，用咁多文字去講觀察門咧，係有一個理由嘅噃。我哋裏邊得唔得到一個啟示咧？點解用咁多文字嚟講個觀察門咧？有啲人話乜我要觀察嘅咩？要起觀嘅咩？我哋平時我哋講修行，出家人修行係要修觀啊嘛，觀想啊嘛。你睇下南傳嘅佛法，最重要係四念處觀。觀身不淨，觀受是苦，觀法無常，觀心無我，觀心無常，觀法無我啊嘛。如果南傳嘅和尚，你話唔識修四念處咧，佢就唔係南傳嘅和尚啦。我哋大乘嘅佛法都要修四念處嘅噃，點觀身不淨？你四念處好重要嘅噃。觀身不淨，點為之觀身不淨咧？你要慢慢去學，我哋或者有一個時間咧，就專講四念處。叫四念處觀，佛法裏邊修觀好緊要嘅噃，止觀啊嘛。所以佢花好多時間嚟講23頌，講觀察。有啲人話我唔使觀察咯，我信咪得咯，我信有西方極樂世界，我唔使觀察啦。因為觀察好似好麻煩咁喎。16觀經講日觀、水觀、地觀、莊嚴觀，咁多觀嘅，我信就得咯，唔使觀啊。你以為得啊？其實未得啊！所以世親菩薩話俾我哋聽，你要觀察啊！因為點解啊？我哋個心係好粗略㗎，好粗鄙嘅，唔得細啊！我哋表面上話信佛啊，我信阿彌陀佛啦，我咪念咯，南無阿彌陀佛，日日念咯，口同心未必有相應。咩何謂念啊？銘記不忘，念念相續。你會唔會咧？喺巴士度念咯，阿彌陀佛，阿彌陀佛，又睇呢度，又睇嗰度，喺巴士睇風景啫嘛。我睇風景，我個口念佛，我咪有啲功德咯。我叫有功德咯，我一路念咯，阿彌陀佛，阿彌陀佛，阿彌陀佛。見到啊，由阿彌陀佛，阿法師早晨，阿彌陀佛，食飯就阿彌陀佛，禮佛一拜阿彌陀佛。其實佢阿彌陀佛嗰度係咪個心係咪念念相應咧？我哋嘅心，眾生嘅心嚟得粗略啊！當你修觀嘅時候咧，你將粗略嘅心嚟慢慢熏染、串識、成熟，令到佢純熟到點樣？令到純熟由粗而變細啊！